大坪層邊度都有。但係咧，複式嘅單位咧係非常之稀缺嘅。今日咧就嚟到咗雅居樂諾丁山睇呢個單位啦。跟住我個鏡頭一齊去參觀下啦。可以見到我哋呢個成個大廳嘅空間咧係非常之闊綽嘅，有6米嘅一個寬度哦。而且咧佢係中空嘅一個客廳，5米幾嘅一個挑高嘅。咁佢呢個係頂層複式，實用面積咧都非常之大嘅。可以睇下陽台嘅一個景觀，因為係高層個位置啦，所以景觀視野嘅話都係望到比較開揚同埋開闊嘅哦。呢個業主咧佢係港澳業主嚟嘅，呢個單位當時咧都係度假住嘅，所以保養可以見到啦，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門個位置，咁佢係入戶花園嚟嘅，呢個咧係贈送嘅。咁同時咧佢隔咗少少出嚟咧，呢度係用於咧可以擺放洗衣機啊、晾衫喺嗰邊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見到我哋一個餐廳位，目前咧係擺咗張6人位嘅餐台喺度，到時可以擺翻張圓形嘅大餐台都完全 OK 嘅。咁對過去咧就係我哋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啦。咁目前業主咧係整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喎，後期如果你唔中意咧，再加翻一個推拉門就 OK 啦。咁呢啲複式單位咧，真係賣一間就少一間嘅。我哋入嚟呢一邊參觀下，佢一樓咧係有3個房間嘅哦。首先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。咁咧佢都係整咗乾濕分離嘅哦。第一間呢一間客房咧都係望翻小區入邊嘅。咁目前一樓係有2間套間嘅，首先睇到嘅就係我哋嘅第一個套間啦。成個套間嘅空間咧都有成18個方嘅，而且呢啲飄窗呢啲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對過嚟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。哇！你睇呢個洗手間嘅就非常之大啦，有整乾濕分離嘅哦。你睇成個主人房個空間咧都有成25個平方啦，咁都係可以睇到啦。我哋呢度嘅層高咧都係比較高嘅。我哋再去2樓個空間睇下。咁目前咧佢呢個實用面積200方咧，一樓咧佢係有3間房，2樓嘅話都係有3個房間嘅空間供你使用嘅。我哋一齊上嚟睇下啦。目前咧就上到咗我哋2樓嘅空間啦，咁可以咧嚟睇下我哋呢個挑高嘅話，佢客廳係預留咗嘅，所以咧成個客廳睇起身都係比較舒服嘅哦。我哋再入嚟2樓嘅房間呢一邊睇下，哇！你睇下呢個位置咧，業主係整咗比較大嘅一個浴缸喺度嘅，因為咧佢係個人比較中意焗桑拿嘅哦，佢喺呢度咧就間咗留嚟自己使用啦。咁再過嚟呢一邊咧，就可以作為一個休閒區俾你使用嘅。咁呢一間咧可以作為一個雜物房使用嘅，佢個空間咧大概都有成6個方嘅。再過嚟呢個咧，佢就擺咗啲雜物喺度嘅。咁仲有2樓仲有一個休閒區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呢度咧業主咧就擺咗張沙發啦，同埋好放鬆嘅呢個坐住喺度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佢嘅建築面積咧係164方嘅，但係實用面積咧成200幾方嘅一個複式單位。依家放售嘅價錢咧係145萬嘅。咁首期嘅話都係20幾萬就 OK 啦。呢種複式嘅戶型咧，買1層送1層，市面上咧都係比較稀缺嘅。加埋呢個裝修保養得其實都係 OK 嘅。呢個業主啦都係港澳嘅，佢當時係度假住，因為依家咧都換咗別墅啦哦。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三鄉雅居樂諾丁山嘅。咁門口嘅話買嘢食嘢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門口同時啦都有 T91咧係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嘅，咁只需30分鐘就 OK 啦。如果你想睇呢個單位，想了解呢個單位嘅更多信息咧，就快啲聯繫小林啦。